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今日咧，我哋一齊打子母領袖，我哋要打最佳喎。咁通常我要打子母領袖最佳咧，我就要食齊晒所有嘅藥啦、料理啦、大餐啦，用晒啲機嘅。然後咧，我會好早就會組齊一隊人噶啦，通常早10至15分鐘左右啦，睇下有冇人上線，又或者有冇人肯同我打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因為我係奶媽，所以咧我啲輸出唔夠高，我一定要早啲輸出嘅大腿咧，先至可以帶我飛呢個子母。咁當我組齊咗一隊人之後咧，我就會請我嘅隊友咧去地圖嘅另一邊，因為80級嘅地圖咧都只係得2個地方嘅啫。咁如果隻 boss 係喺佢嗰邊嘅話咧，我就直接跟隨佢，咁我就可以快啲打到隻 boss 咧，計我嘅輸出量就會計多啲咯。就好似呢個情況咁樣，咁今次隻 boss 就真係唔喺我嗰邊呢，咁就要俾個隊長佢啦。咁俾咗隊長佢之後呢，你唔好傻豬豬真係跟隨佢喎，咁樣就好慢嘅。咁所以呢，就要撳2下嘅跟隨呢，先至可以秒速瞬間移動到去佢隻 boss 嗰邊。咁通常打子母領袖呢，一開始我都係會放晒啲貓技啦，用晒啲技能，然之後就會用阿米噶啦。因為要打最佳計輸出量，所以呢，我就要手動咯。咁喺打嘅過程當中都冇乜太大特別，因為都係輸出嘅啫。只要你輸出夠高呢，你就可以打到最佳啦。我之前都唔會打最佳嘅，因為我覺得最佳嗰個獎勵呢唔係好吸引啦。咁同埋呢，有啲人話你打咗最佳領袖呢，你攞到腰帶嘅機率會高啲。我就覺得一般啦，可能我非洲。唯獨是有一樣嘢可以驅使我咁有慾望去打最佳呢，就係因為最佳係可以曬時裝。因為我本身玩呢隻 game 呢，我係覺得呢隻 game 啲嘢好靚，然之後佢嘅時裝呢係可以自己染色喎。咁所以我為咗要曬我嘅時裝呢，我一定要拎翻個組長去做。基本上我嘅時裝都係每日轉色、每日染色嘅，好開心嘅。咁既然我套時裝每日都要轉嘅，咁我就要每日都 show off， 我就會每日打一次子母最佳啦。同埋打最佳呢，我都會盡量追住隻王啦，我都會避一避技嘅，因為80級嘅王真係會打死人嘅。咁打死咗你，然之後又要翻去復活點，再行過去又係時間，咁你就會少咗啲輸出咯。最佳嘅子母都冇乜太大特別，都係講輸出量嘅啫。最緊要就係你一定要記得打啦，同埋你要組到一啲高輸出嘅隊友，你就可以打到子母最佳噶啦。同埋子母最佳嘅獎勵呢，每日最多拎1次嘅啫，即係如果你喺70級嘅地圖已經拎咗1次最佳嘅獎勵，咁你再打80級嘅最佳呢，即使俾你打到最佳，你都拎唔到80級最佳嘅嗰個獎勵咯。所以我通常第一個打子母嘅王呢，就一定係打最高級嗰個先，然之後先至再睇下其他時間會唔會打埋其他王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打最佳嘅目的啦，就係要曬時裝。咁打完子母就記得一定要執傷啦，同埋我都會睇一睇有邊個人拎咗啲腰帶。而我哋呢隊人呢，係冇份拎嘅，咁所以打到最佳係咪就等於拎腰帶嘅機率會高啲呢？我就覺得唔係啦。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